大家好啊，我係阿姑啊。今次搞咩呢？就係喺母親節之前呢，試做一個花膠炆冬菇。今次係我人生第一次發花膠啊，仲要對住一隻咁鬼大隻嘅花膠喎。初頭呢，真係有啲不知所措噶。去片之前呢，就希望大家會訂閱，俾個 like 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。你哋呢個動作呢，就會令我更加有動力去嘗試拍唔同嘅食嘢片嘅喎。感謝大家。其實呢，半年前呢，我已經好想學發呢個花膠噶啦，就想喺婆婆生日嘅時候呢煮俾佢食，但係最終呢，我都冇咁嘅勇氣，就由家人去代煮咗。今次死就死啦，點都要試一次噶啦。之前呢，我就已經上咗網去睇咗好多片去學啦，同埋記住呢屋企人之前點樣整，咁所以最後呢，就用咗呢一個方法去發花膠。首先呢，我就會預備一啲乾葱同埋薑，將花膠洗一次之後呢，就煲一煲熱嘅滾水，然後加入乾葱同埋薑，大火滾佢呢，大約10分鐘之後呢，就再將已洗好嘅花膠放埋入去，跟住再加少少嘅花雕酒，跟住中大火滾到去大約10分鐘度呢，就熄火冚蓋啦。咁就聽日再見。好啦，到咗聽日啦，就已經見到啲花膠呢發大咗1倍咯喎。跟住呢，就用水去清洗佢嗰啲花膠表面嘅雜質啦，但係發覺呢就好似個花膠仲係有啲硬喎，感覺呢就好似完全未發透。咁唔好理啦，先用凍水浸佢一陣，然後先再決定點樣去處理佢啦。另外嘅材料呢，仲有10隻倒嘅冬菇啦，2片嘅金華火腿，2粒蒜頭，幾片薑同埋乾葱。咁呢一啲呢，我就已經拍好晒噶啦。咁仲有呢，就之前發咗嘅花膠啦，同埋呢，就已經浸咗成晚嘅冬菇水。首先呢，就切開隻花膠，其實真係有啲不知所措嘅，都唔知由邊度開始切起。最後呢，我就決定由中間先開咗去兩邊，然後再去口切。但我發覺呢，即係好似同佢死過一樣啊！哇，差啲連我把刀呢都切唔開啊！咁我就覺得應該係即係未發透咯，即係好似同佢喺度打緊交咁啊！我估呢，就應該係佢太厚身啦，應該呢，就要重複2次去發呢個花膠步驟呢先可以啊。所以最後呢，我都係決定做翻之前一個步驟多一次，咁呢，就4個鐘頭後先再去正式炆。好啦，開始正式炆啦。首先呢，就將啲乾葱等嘅配料啦放落去到爆香。咁呢就會加多少少油嘅，因為花膠同埋冬菇呢都係一啲瘦物嚟㗎。再加呢個金華火腿，然後呢就將浸好嘅冬菇呢就拎落去爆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就會落少少嘅花雕酒，因為其實我都幾中意花雕酒嗰陣味㗎。咁之後呢，再落花膠嘅時候呢，就再落多少少。爆香晒啲冬菇之後呢，然後呢，我就會加入呢個雞湯，大約呢就冚過啲冬菇就可以噶啦。然後呢，我就會加糖、加蠔油同埋浸過冬菇嘅水。我哋就用一個中火去滾起佢。然後就可以閂翻細火同埋冚蓋噶啦。咁今次呢，因為我仲要落花膠，而且我啲花膠都比較硬啊，所以呢，我只係炆冬菇炆佢20分鐘。咁正常呢，就應該係炆30分鐘以上，然後先再加花膠嘅。炆咗20分鐘之後呢，就再落埋啲花膠，
因為今次啲花膠呢，即使我已經發咗2次啦，即係可能第2次只不過係4個鐘頭啦，所以都覺得應該需要多少少時間去炆耐啲咁先可以。咁然後我加完花膠之後呢，就再落多少少嘅花雕酒，然後就加埋留翻低嘅冬菇水，跟住冚蓋，就用一個中火滾起咗之後呢，就收細火啦。咁然後我就會炆佢45分鐘，返嚟再睇下點樣。好啦，45分鐘返到嚟之後呢，就見到佢都差唔多咯。我就用筷子試下去插個花膠呢，都覺得 OK 噶啦。因為本身呢，我就比較中意食有少少口感嘅花膠，就唔想將佢炆得太腍，所以我覺得而家呢，就已經 OK 噶啦。試味後呢，我都覺得嗰個味已經夠，所以呢，只需要加1細茶匙嘅老抽呢，去調下色。就開啲粟粉水去收汁啦，咁呢，就少少地咁樣分幾次去加落去，直至覺得呢嗰個濃度呢滿意就可以噶咯。咁最後呢，就再加少少麻油，同佢加添一啲香味，咁呢道菜就完成。咁我會選擇呢用一啲菜去墊咗個底啦，咁就任由自己去選擇，即係咩菜都 OK 嘅。咁因為我屋企呢就只有西蘭花，所以我就揀咗佢啦。咁先用滾水同埋鹽啦，同埋加啲油去煮熟咗啲西蘭花先，然後呢隔水之後呢就放喺個碟底，最後呢就將花膠滗埋上去呢，咁就已經完成噶啦。睇到花膠都淋晒啦，但係如果大家呢，即係比較中意食更加腍身呢，咁然後就炆多10分鐘，我諗再冚蓋焗佢一陣呢，就應該 OK 噶啦。唉，好彩最終都即係叫順利完成啦，真係感謝大家收睇啊！其實呢，一路做呢，我真係一額汗啊，因為真係我人生第一次啊，同埋呢都唔想嘥咗啲材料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我呢個新手去煮呢道菜啊。咁我會繼續努力，不停去嘗試煮一啲新嘅嘢嘅，希望就唔會嚇親大家。如果喜歡我個片呢，就記得訂閱，俾個 lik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